亦都應該更加早咁樣去相信決志主，決志相信主。媽媽可以有咁大嘅改變呢，係神聽咗我咁多年嚟嘅禱告，感謝神。喺父母都信咗主之後呢，佢哋相繼做咗幾場嘅大手術。從前媽媽有骨枯，我要推住輪椅帶佢出街嘅。嗰陣時我係中學嘅時候，連企咧佢都好困難。到佢今日可以咁輕鬆嘅行上台咧，仲要成日行得快過我，真係好感謝主。而爸爸咧就做咗2場嘅肝癌手術。一開始聽到癌症嘅時候，全家人都晴天霹靂，彷徨無計。最後感謝主，神以爸爸以71歲同埋72歲嘅高齡下做咗2場手術，分別用咗3日同2日就出院啦。哈利路亞！如果冇神，冇我哋嘅領袖同埋弟兄姊妹嘅陪伴下，我哋一定唔知點算。係神救咗我哋一家，唔單止係身體上嘅拯救，更加多嘅係我哋心靈上嘅。除咗為父母嘅禱告，婚後咧我都為我嘅下一代去祈禱。好多謝神俾咗我2個好可愛、好窩心嘅仔我。成為咗媽媽之後咧，當然想將好嘅都俾我哋嘅仔。好嘅食物、衣着、環境，仲有我嘅信仰，就好似我媽媽以前嘅諗法一樣。我要將我最好嘅神，我要去俾我嘅仔，希望佢哋從小可以認識主，懂得愛主愛人，喺愛中成長。而家我哋一家爸爸媽媽、丈夫同我2個仔咧，都會持守每星期嘅崇拜，因為知道持守聚會嘅重要性。亦都因着一份愛，好多時候咧會想以身作則去帶領屋企人去回應神，但當中亦都會有抹烈嘅時候。例如試過照顧初生嬰兒嘅時候，幾乎冇瞓過，各樣嘅身體不適，有小朋友各樣嘅情緒問題等等。有2個細路嘅屋企咧，可以出現好多嘅情況，但係我哋亦都會咧堅持嘅返教會。因為我知道呢份堅持係神會喜悅嘅，亦都會救我同埋我一家。希伯來書3章14節，只要我們將起初確實的信心堅持到底，就在基督裏有份了。Amen。感謝主，讓我有好好嘅父母同埋丈夫對我嘅愛，更加多謝主俾我嘅係呢份嘅堅持到父母着信主，到依家可以一家帶埋2個仔一齊返教會，亦都求主讓我哋可以堅持到真正嘅一家得救。Amen。依家咧就請我媽媽分享見證。大家好，我係以馬內利加榮區批注組嘅根榮妹。上海話用咩？我係上海人，呢個係我個女阿肥。我咧有一仔一女，仲有咧我有4個孫嘅。屋企加加埋埋有10個人，幾幸福㗎！我咧以前咧係個佛教徒啊，84年咧係接咗佛教嘅，跟住咧年幾之後咧我就拜咗師傅嘅，慢慢咧帶埋個仔都拜咗師傅。本來咧覺得個女咧都係成長咧同我一樣啊，係拜佛嘅。點知咧佢係信咗主喎，哎呀我要好反感啊，好反對啊！曾經咧要阻止佢嚟返教會啊。跟住後尾咧，老公咧同個女啊，個禮拜日返教會。要你知道，老公都決志咗。咁啊，佢哋就要一次次請我返教會，要同我祈禱。我而家慢慢接觸，我哋呢度教會啲人係好唔同啊，同以前啲人係好唔同啊。即係以前啲人咧係見高拜啦，見低踩啊，睇唔起我啲窮人啊。其實我係好唔開心㗎嗰陣時。但係我哋呢度啲人咧係好友善㗎。我本來咧我係有啲社恐㗎，其實而家都有啲嘅，有啲社恐啊。越嚟越覺得呢度啲人親切咧。我完全我覺得
社恐症要嚟，唔好意思啊。我覺得呢度啲人好親切咧，到嗰個心咧慢慢打開嘅。最後咧係2019嗰個母親節佈道會上咧，我決志咗。有件事咧，我其實一直冇話俾屋企人聽啊。其實我一早啊諗住想信主噶啦，但係我個口硬，我冇講啊。有時同人哋講，我係信佛噶，我係信佛嘅，即係表示我唔可以改變啊，信主噶。咁啊，後尾又決志咗咧，我個神咧一早喺我個心啊，喺心中咧係動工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個咩掌握得唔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！我哋以前嘅咁多年信主信佛咧，都冇開心過，係真係唔開心。但係我依家你信咗主之後咧，我係覺得好開心啊！我個心咧好平靜啊！甚至於社恐咧都慢慢消失咗，根本係另外啊！渴望咧每個星期日咧係見到大家，打個招呼又好啊，見下面都好啊，我係開心啲㗎。呢份嘅平安咧係前所未有嘅。今日咧我上到台咧，好似行路好自然啊！其實唔係，呢啲全部係神嘅恩典啊！我之前咧係坐輪椅㗎，我做咗我嗰個骨枯咧，呢度骨枯係10幾年㗎啦。要骨質疏鬆咧，嗰個骨骨咧有好多個窿啊，骨質疏鬆嘛。後尾咧信咗主之後咧，未夠1年，我做咗骨枯嘅手術。依家打下鏡我係咪神嘅恩典啊？我依家行路，睇落好啊！多謝。我之前咧着鞋都着唔到嘅，依家好好啊！哎呀，我好感謝主啊！你開始問啦。唔好講啦，唔好意思啊。之前咧係受好嗰個骨枯咧，成日痛到啊，哇！甚至夜晚瞓唔着，夜晚痛咗成晚，諗住咧打開個窗啊，我諗住跳落去嘅，一了百了。其實有幾次㗎啦，後尾咧依家咧諗落都係傻事嚟嘅，大家千祈唔好學我啊，冇諗呢啲傻事嚟㗎。我而家咪幾好嚇幾好哦！多謝。咁啊，做咗手術之後咧，我呢個裝咗個假嘅關節啊，諗住有骨質疏鬆啦，起碼要分幾個月。點知咧做咗手術第2日咧，嗰個醫生過嚟，佢話：你而家起身啊，你行幾步俾我睇下。我話嚇，我行得㗎，係啊。你起身啊！我即刻起身啊，就行啊！一路地得㗎喎，冇事喎，我行得喎。咁一路行咗幾步路啊？點知一望，平時咧喺個醫院咧出入嘅，冇留意到乜嘢㗎。我一行幾步路，望到嗰個十字架嗰個耶穌像喎。嗰個眼咧突然間咧亮一亮。因為嗰個全身麻醉㗎嘛，嗰個人暈頓㗎嘛，點知人都醒一醒㗎，係哎呀，其實呢種真係深刻嘅印象咧係前所未有嘅，係真係感謝主。馬太福音7章7至8節。你們祈求就給你們，尋找就找到，叩門就給你們開門。因為凡祈求嘅就得着，尋找的就找到，叩門的就給你們開門。
之後咧，我又做咗個膽固個膽啦手術啦，老公都經歷咗半月板手術同埋2次肝癌嘅手術，每次咧都要莫大嘅欽點同埋大兄姊妹嘅關顧，抬頭下走過。雖然老公咧第2次肝癌手術咧開始停止工作啦，但係我們嘅實一奉獻冇減少，反而增加咗50%。我覺得呢啲比神嘅心意唔可以缺少。但係咧，我要冇嘢缺少喎，反而神嘅恩典咧，佢源源不絕加俾我。到今日我已經信主6年啦，6年之間咧，神係數之不盡嘅恩典，更經歷咗重生，一切都係神嘅愛。親愛的朋友，如果你仲未信耶穌嘅，你都盡快信耶穌啦。如果好似我咁啊，早信耶穌，我就同我一家一定經歷更多嘅祝福。願將一切榮耀頌讚全歸主耶穌。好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同起立好冇？我一齊咧俾一個更大鼓掌，愛我哋嘅主耶穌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好想咧大家咧一齊咧，我哋用一首詩歌嚟敬拜主。我覺